馬年到啦，有3位朋友咧，佢哋出盡晒全力咧，要同大家賀年。歡迎晒 Eden、Jeremy、Anson。哇，好嘢！大家好，我哋係 Mirror。我其實喺親戚面前，我係成日都好尷尬嘅，係即係我除咗即係自己爹哋媽咪、家姐、隻狗之外，我對住親戚係都好挨下嘅，即係每一次食飯聚會我都好驚咯，係啦，好緊張啊！頭先講開去朋友啊，甚至乎家英哥屋企拜年，即係要玩，所謂玩嘅唔少得，當然知你主項係啊呢個。唔好咁講，唔好咁講。有冇一個總計表啊？邊個贏得多啲啊？或者每次硬係邊個係？打得叻啲、熟啲，即係阿 J 同阿 J 咯。兩位阿 J。係咩？唔係咩？阿 J 係咩？哦吼！唔忿氣啦，唔忿氣啦！佢嗱，你可以講我，或者講阿 J，但係唔可以將我哋相提並論。 Not the same level 咩？一係佢高我，一係我高過佢，你自己揀啦。咁梗係 Jeremy 啦，唔使講啊！傾咗新年有咩玩？3位喺馬年又有咩工作計劃？因為我哋 Mirror 其實上年都比較少啲一齊出現嘅機會啦，咁所以今年其實我哋都希望可以出多啲團歌啦。除咗我哋 Mirror 嘅團體活動之外，咁自己年中會拍劇啦，咁就自己都好耐冇拍劇啦，咁所以都好期待嘅，即係都好興奮嘅。 3位會用佢哋嘅名寫揮春祝福大家，到底會寫咩呢？佢會點樣祝福我哋先？多撈多得，係啦，寓意大家，總之你多啲撈就會多啲得。哇！